好，大家好，好，早晨，又嚟到我哋咧每一個星期嘅每周規劃啦。咁我今日咧邀請咧係一對夫婦嚟嘅，係所以你會見到兩個人，包括咧就係 Jessica 同埋阿 Set 啦。咁點解會邀請佢哋咧？係因為佢哋係金章啊！咁所以咧，我覺得係值得咧係被邀請啦，同埋大家都可以學習咧如何成為金章嘅。咁我先自我介紹一下先啦，我係 Renee 啦。咁我本業咧係保險業嘅，咁我喺 Amway 裏邊咧而家就係一個撲金嘅一個個編 level 啦。咁我而家將呢個目光咧轉移翻兩位先，一個 Jessica 同埋 Set 啦。咁我先問下大家，點解你哋會加入 Amway，同埋幾時開始加入 Amway 嘅？係好。先我自我介紹一下先。咁我叫阿 Set 啦。咁我嘅本業係公務員。係啦，咁我叫 Jessica，咁我本業咧係做行政管理同埋財務策劃嘅，係啦，咁我哋一齊咧就發展呢個 Amway 嘅事業啦，係啦，咁我哋係啦，跟住咧就到係幾時加入 Amway 嘅？咁其實咧，我哋回想翻咧係2019年4月啦，咁嗰陣時，我即係保險嘅上線啦，就係阿 Teresa 嚟嘅，咁佢咧就同我講係啊，咁佢就話咧，我因為我先生Set 啦嚇，咁佢咧就有高血壓，咁佢就好想去調理身體啦，咁因為買保單又可以平啲啊，咁樣噶嘛，係咪？係啦，咁跟住咧佢就話，咦佢有一個佢影咗一個平台，咁咧就有個體驗日，咁個體驗日咧入邊咧有得做呢個身體成分分析嘅喎，咁然之後做完之後咧，仲有啲註冊嘅營養師可以幫佢嚟到去調理身體喎，咁樣，咁我話咦好喎正喎，因為我自己都好想調理身體咁樣，咁所以咧就約咗我哋兩個之餘咧，咁我就問下我家姐可唔可以嚟啊？我家姐嘅女可唔可以嚟啊？即係諗住咧就一齊過嚟，咁就冇嘥呢個機會啦，咁樣，咁所以我哋一抽人咧就過咗去啦，咁就認識咗呢一個平台，咁然之後咧就因為咧你知體驗日啦，入邊有好多嘢玩噶嘛，係咪？咁又有除咗有營養諮詢啦，咁又有呢個水機、空機示範啦，咁樣，咁咧我就即係我自己咧有一個心態嘅，咁我就係覺得咧營養諮詢啦，咁我知道啊，原來我做完身體成分分析，同埋營養諮詢，我知道自己身體好多問題。咁我自己就唔食早餐嘅以前，因為知道早餐係即係唔係食麵包就食 A、B、C、D 餐咁樣。咁跟住咧，我就我不如唔好食啦，都冇嘢啱嘅咁樣。咁就發覺原來唔食仲衰啦嚇，即係一樣都係咁衰噶啦咁。咁啊跟住咧就發覺有一樣嘢咧真係幾好喎，快靚正喎，可以當早餐食就係個 healthy mix 啦咁。咁我知道呢個喜訊咧之後，當日咧我就買咗 healthy mix 啦。咁跟住啦，咁我亦都好知道咧，水同埋空氣咧都好緊要嘅喎。咁我睇完呢個示範之後咧，我又唔知點解又買埋水機同空機喎。咁跟住仲買埋沖涼機喎，咁樣咁就三寶都已經買齊晒啦。咁就係因為我本身係一個真係好重視健康，亦都好想改善健康嘅人，係啦。咁就當其時我就即時入咗會，仲試晒咁多產品，就係咁樣啦。哇！如果我有呢個下線，真係好幸福，我真係好興奮啊！個咁注重健康嘅時候，然之後叮叮叮，然之後仲有埋我哋嘅 Healthy Mix 已經可以即時入會啦。我隻貓準備入鏡啦，好歡迎啊！佢真係準備入啦，嗱，咪入啦咁咯。OK，咁好啦，由你善一個你想改善健康，到去到幾時開始，你會想覺得啊呢個係一家嘅生意，你想發展呢？嗯，咁首先咧就係我自己買咗咁多產品啦，咁我要講下自己嘅體感先嘅，即係嗰個產品感受呢個好緊要。咁我以前個身體有咩嘅問題咧？就係我19歲咧已經開始生蛇啊，好嚴重噶。同我一樣啊，我哋係 啊，friend 你係19歲啊？幾年前我都係啫喎。十幾年，係啊，唔係十幾年，係十幾歲中學嘅時候。係啦，係啦，但係我生蛇嘅程度咧，係成個背脊啦，又痕又痛啦，跟住我直情係半邊身麻痹啊，咁樣，
咁跟住咧，我媽帶我去睇急症啦。咁護士都話我哇好嚴重嘅生蛇。咁我連個腦咧半邊啊，我個頭咧都麻痹啊咁樣。咁我搞到半年啦嚇，咁先慢慢好翻咯。咁其實都知道我身體係免疫力好大問題啦，係咪？咁仲有咧就係有嚴重嘅濕疹啦，嚴重嘅鼻敏感啦，同埋腸胃敏感係啦。咁所以我嘅阿敏係冇改錯名嘅，咁咧就咁然之後咧都即係持續係折磨咗好多年嚇，咁跟住我睇晒中醫、西醫、偏方，所有嘢咧都改善唔到，咁所以點解我咁注重健康，就係因為我唔想咁樣就一世啊！因為呢個係好影響我嘅生活啊、工作啊，即係以前嘅考試咧，其實我都係好大影響嘅。我相信如果唔係有呢啲身體問題咧，我應該會高分好多嘅咁樣。咁所以就藉口嚟嘅呢個。咁所以咧，我就真係好決心去想改善自己嘅身體問題咯。咁樣咁自從我即係試咗扭出來啦，咁同埋即係有個水胸嘅改善啦，真係老實講。其實咧係幾個月嘅咋，我諗2-3個月到，咁已經係發覺係成個身體係好大變化咯。咁到我而家啦，即係其實我諗幾個月開始啦，已經係發覺我腸胃已經好咗先咯嚇。咁因為我之前高峰期咧，我係8日都冇得去廁所噶。咁係啦，咁一係就肚屙咯。咁樣，咁而皮膚敏感啊、濕疹啦，咁樣，咁同埋就鼻敏感啦，即係都流得好勁嗰啲鼻水，朝頭早成地都係廁紙啦。咁試咗2-3個月咧，其實係呢啲情況已經完全係改善。咁首先我會覺得咁神奇嘅咩？即係我之前用咗咁多方法都唔得，點解而家我咁樣有呢啲嘅嘗試啦，有個改變啦？點解爭咁遠嘅可以個身體咁我就自己真係好開心啦，亦都係忍唔住要分享啦嚇，即係呢啲喜悅係要分享噶嘛，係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喂，呢樣嘢其實係真係一定要同人講咯嚇，因為如果你自己健康咗，揾到方法，你唔同身邊嗰啲人講係真係過唔去噶嘛，係咪？係啦，咁第一個啦就係嘛，我先生啊，阿俊啊。其實係啊，佢自己已經 feel 到噶啦。咁我分享下，咁我由細到大咧都成日病嘅，咁我成日進出醫院咧好多次噶啦。咁我阿爸又係公務員啦，咁我又公務員啦，咁由細到大我食藥都係唔使錢嘅，睇醫生都唔使錢嘅。咁咧一有事就去睇醫生啦。咁我直情熟到咧睇醫生熟到自己開配方俾自己都 OK 嘅。咁跟住之後。29歲我就血壓高啦，跟住係啊，即係入到即係每次復診咧，啲姑娘同我抽血啊、驗血啊、量血壓，話哇咁後生你血壓高真係陰公啊！佢咁樣同我講，我真係好大打擊，我覺得自己。咁之後咧差唔多每隔5年咧，我就要加藥㗎啦，醫生就會同我加藥，因為血壓係控制唔到。咁跟住。之後我復診多幾次咧，我就同醫生講點解係咪真係要加藥咧？咁醫生話係啊，大概5年都要加1次藥㗎啦。咁我再心諗咁我去到退休嗰陣時，我咪要食10幾粒藥，係咪？咁我已經係知道藥物對身體唔好嘅，因為佢血壓藥嗰個寫有個標誌咧，係個骷髏骨頭，係毒藥嚟嘅，根本上。咁我長期食，咁我咪即係有問題啦，係咪先？咁同埋，就算你改善到血壓，咁都引發咗其他嘅唔同嘅病徵出嚟啦，會。咁之後咧去到Jessica 19年就加入咗 Amway 啦，跟住佢又係咁勸我食supplement去改善啦，我死都唔肯嘅，因為我唔相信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之前我食過supplement係食過其他牌子嗰啲係唔 work 嘅，仲要俾好貴嘅錢添。咁之後去到2001、02年啦，咁我有呢個膽固醇過高啦。咁啊，即係3高，其中有兩高已經中咗啦，咁啊好容易就有糖尿病啦。咁我知道糖尿病係最麻煩噶嘛，咁我嘗試即係食埋個方案
去改善自己身體啦。咁我食咗2個月嘅基礎營養啦。咁我由最初上壓180度，但係已經食咗藥噶咯喎，已經係好高噶咯喎，係咪啊？咁跟住食咗2個月嘅營養素，就去翻130度，唔係咁高嘅水平。咁其實呢個營養素對我嚟講係 work 嘅。咁同埋我無意間咧，我就有2樣嘢我改善埋，就係嚴重嘅飛脂。飛脂我差唔多1個月有2、3次嘅啦。咁我係一生幾粒嘅。跟住最痛苦咧就係2粒黐埋一齊。嗰嘢先係最痛苦，淨食唔到嘢嘅。咁我知即係改善咗我自己身體之後，係冇再發過飛脂噶啦。咁同埋一個嚴重鼻敏感咧，我自己都好大經歷，就係響呢個會考嗰陣時咧，我考英文我記得，我不嬲我都會帶1、2包紙巾嘅。咁嗰場考試有2包紙巾咧係濕晒噶啦，已經俾我呻到。咁其實真係好辛苦嘅鼻敏感對於我嚟講。咁亦都改善埋啦呢樣嘢。咁我好感恩即係上線 Teresa 帶我哋入嚟呢個系統嗰度，即係去認識營養。咁跟住改善咗自己身體啦。咁跟住之後，我就會分享俾我啲同事啊、其他身邊嘅朋友啊。跟住我又考Body Fit 體重管理教練啊。咁啊同我身邊嗰啲同事去減重啦，佢哋又 work 喎。咁我跟住就更加有信心向呢度去發展呢個生意咯。係啦，咁就係啦，佢講呢個身體問題好興奮嘅嚇，因為好大改善啦。咁係咯，咁我哋即係其實我哋自己都見到個身體好大變化啦。咁然之後就知道，喂，其實原來呢一個咧係真係可以幫我哋改善到佢哋嗰個即係身體問題之餘咧，咁我哋再研究下呢個生意究竟係有啲咩咁值得人哋去發展咧？因為當我哋去不停去上堂，因為我哋一有時間就去上堂噶嘛，咁就發覺咧，喂，原來呢個咧唔單止係即係產品嗰樣嘢咁 work 噶，原來佢個商機都係真係好公平、公開、公正咁樣，同埋係真係好幫到人去改善佢哋嗰個經濟問題。咁我哋咧即係自己都計一計條數嘅，因為咧我哋即係例如啦，每月啦可能個消費啦就當3萬蚊咁樣啦嚇，咁就1年消費啦都有成36萬啦。咁如果我哋65歲就退休咯喎，咁跟住咧就即係健康長壽就去到90歲咁樣啦嚇。咁啊跟住就話講25年咁點算咧？如果真係冇收入的話，咁嗰度咧可能有成900萬嘅支出係要俾嘅喎。咁啊900萬點嚟咧嚇？就算你個投資幾精明都好，咁都幾難可以真係 keep 到呢個900萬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我覺得真係將來其實真係要有一個被動式收入咯。咁如果你想 keep 到一個比較有質素嘅一個退休生活嚇，咁但係咧，我哋都相信喺呢一個平台係都會真係活到老、學到老、做到老嘅，係啦，都未必會有退休呢樣嘢嘅嚇。咁所以咧，我覺得即係如果有個被動式收入嘅話，其實大家都會開心啲。咁所以我哋先至會真係積極去發展，即係做咗個用家，有個產品感受，有個體感之後，就發覺喂，原來呢樣嘢呢個被動式收入真係好吸引。咁所以咧，就希望真係可以即係令到自己同埋身邊嗰啲人咧都可以得到呢樣嘢。我不愧係一個嘅財務策劃，即係呢一個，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動力啊！即係我哋計開數噶嘛，仲最好已經冇計通脹噶，其實可能未計嘅3萬都唔夠使嘅，基本上冇錯。所以就住啦，係啊，所以我感受到其實兩位都即係我覺得今日就尤其是我哋黃宗斌老師講我哋 KOC 咧，正正你兩位都已經係一個好 strong 嘅 KOC。其實我都成日都好感恩咧，點解我屋企身邊啲人咁多病，我自己咁多病，即係生蛇我都有共鳴，竟然同你一樣都係10零歲就有個生蛇。嗰陣時第一次生蛇我都唔知咩，做咩有水泡仔嘅，點解痕痕地嘅？唔知去睇醫生，醫生話生蛇咩嚟嘅生蛇？繼而咧我就變成生蛇專家，我人生裏邊生咗5次，跟住咧我個中醫話
點解你可以生肥生咁多？佢話你揾我都揾咗好幾次。我話係啊，我知道西醫冇用，我係特登揾翻嚟嘅中醫，因為西醫同我講話你有生蛇針嘅，但係生蛇針咧淨係可以處理到20年嘅啫。咁而家如果你而家你只係30歲，你20年之後就50歲。你而家打完50歲之後，通常抵抗力先差噶嘛，你就冇再有另外一支針幫到你噶啦。所以你唔好打住啊，由佢先啦。即係叫我食翻藥去撳住，咁我就覺得呢件事係唔 make sense 嘅，即係要食藥，同埋生蛇西藥真係冇用嘅，因為個醫生都講你過咗黃金72小時，基本上你都係冇用噶啦。跟住我就碌翻過去睇中醫，跟住其實某程度上咧係我個中醫叫我，即係令到我認為佢 sell 走我，叫我去揾營養，因為個中醫話你唔好成日揾我啦。跟住我話吓，我嚟調理身體啊嘛，跟住佢就話中藥都係藥，毒藥都係3分毒嘅，你自己處理啦。跟住我話吓，點處理？佢話你自己揾營養處理，跟住佢就係令到我進入呢個 Amway 平台嘅一個開端。呢個中醫係你貴人嚟㗎。係啊，真係貴人，係啊，好係啊，好。佢係帶你去到呢一個平台㗎，係。係啊，跟住我就開始個腦電波喺度揾緊有啲咩，跟住有個 Jaden 就會出現咗喺我眼前啦。耶！仲帶埋幸福俾你。冇錯，係啊，所以佢喺後邊喺度笑緊，我就覺得上天自有大家最都好好安排。開心。咩啊？我話上天自有最好嘅安排。冇錯，所以哪怕頭先聽到大家啲故事都係哇29歲高又哇咁快嘅，咁我都覺得都唔係肥人嘅專利嚟嘅，真係原來有定係義，真係唔係。咁呢個嗱，我見得到你又識計數啦，亦都係 KOC 啦。咁你喺你發展嘅架構裏邊，咁由小團隊去到創造架構，去銀章之後變金章，你中間有啲咩成長同改變啊？我自己最大改變咧就係即係我可以睇到自己嘅弱點，係啊，因為咧我覺得 Amway 呢個生意真係好得意噶，即係好似照妖鏡咁樣嘅嚇，即係啦，你做唔到咧，一定有原因嘅，係啊，點解咁多人都得，而你又唔得嘅咧？咁我就喺呢度咧係不停咁樣成長，不停係咁調整自己，係啦，即係喺度諗緊我究竟係有啲咩嘅盲點咧，有咩改善嘅空間咧，咩邊個位我可以再係強化佢咧？咁因為始終呢個都係對人嘅生意啊嘛，咁我哋收嚟收去都係收自己，咁所以我就會喺度諗，原來有啲位我真係做得唔夠咯，係啊，即係由當初好即係細團隊嗰陣時候，其實都係好多人，即係一定係有噶啦，進進出出咁樣噶嘛，咁但係當有啲人流失嘅時候，可能會變成用家啦嚇，有啲人嚇，但係流失咗咧，其實會係點樣咧？我以前咧就會玻璃心嘅，即係我會覺得，因為有啲人係可能好好嘅 friend 啦，好姊妹咯，咁但係就真係流失咗啦嚇咁樣。咁我初時我就會覺得，我好重感情噶嘛，因為我會覺得點解會變成咁樣嘅咧？咁係咩問題咧？咁但係而家我就知啦，就係因為有好多嘢，其實我自己要去改進啦，嚇咁亦都緣分嘅嘢咧，都係你都不能勉強噶嘛，係咪？咁啊，所以我知道呢樣係一個好嘢嚟嘅，即係呢個平台係好，產品係好，佢嘅系統係好。咁而家唔接受唔代表將來都唔接受噶嘛，只要做好自己就 OK 噶啦。所以我覺得由細嘅團隊去到大，而家又唔算好大，但係起碼多咗啲。比以前多咗人啦，咁我覺得自己最大嘅變化咧，就係我自己個人嘅成長，我去學識點樣可以將呢度即係我學習得更加多呢度嘅產品知識啦，佢嗰個技巧啦，即係例如邀約啊或者跟進嘅技巧啦，咁跟住就去學習到點樣去帶人啦，嚇，亦都係最重要就係我自己可以睇到自己有邊啲位可以更加進步。同人嘅溝通啦，或者係可以令到啲人可以更加相信呢度係可以令到自己係可以更加進步啊咁。即係呢啲位其實我覺得大家一齊同行就一齊去成長，我覺得真係要首先由自己做起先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度係一個非常非常好嘅一個成長嘅平台嚟嘅。
非常。咁我咧就最大感受都係個人成長啦。咁我之前未入 Amway 嗰陣時咧，我係好少講嘢嘅。就算我同啲朋友去飯局咧，我可以一句説話我都唔講嘅。咁啊完啦個飯局。咁跟住之後咧，入咗 Amway 之後咧，我就學識點樣分享啦，多咗點樣分享啦，點樣去即係維持，即係維係嗰個人際關係，即係大家互相溝通啦。咁之後就原來對我自己嘅本業都有啲得着嘅喎。咁我本業其實咧，我係一個郵差嚟嘅。咁我通常都團隊合作㗎嘛，通常都要。咁當初我頭嗰陣時咧，我係你咁麻煩，我又要帶你去呢度，帶你去嗰度，咁我不如自己做咗算啦。咁我仲快啦咁樣。咁其實係辛苦自己嘅，嗰陣時係辛苦自己。咁而家學識點樣去同人溝通之後咧，咁我都會去分配啲工作俾啲同事啊，咁樣減輕我自己嘅負擔嘅。咁其實仲有呢個我響 Amway 嗰度學習咗嗰啲嘢咧，尤其是係營養知識咧，咁我可以同公司啲同事分享啦。咁就算佢哋對 supplement 未有太大嘅感受咧，我亦都將我自己學到嘅嘢同佢哋分享，慢慢去帶佢哋入去用營養去調理自己身體，因為太多身體問題啦，嗰啲郵差都係又血壓高，嗰啲三高一定有噶啦，其實。咁係咯，就係咁啦。所以我覺得咧，即係大家真係好夾啊！因為咧，我覺得 Amway 咧一入嚟可能係因為錢啊，但係我見到你哋兩個最大嘅標誌咧，係因為兩個都覺得比金錢更加重要，就係個人成長。頭先我聽到 Jessica 嘅個人成長咧，我即刻諗起黃宗文老師所講嘅就係向內看，即係我欣賞你嘅地方。做唔到唔係人哋嘅問題，一定係自己有啲位未突破到，所以你會喺呢個位置再去沉澱，再去諗點解我仲有啲咩可以穿越，有啲咩突破而令到佢哋會發展翻團隊，或者去點樣揾到新嘅伙伴一齊發展團隊呢？而第二樣嘢我就睇到。阿 Zack 咧就係講緊，我平時唔係好溝通嘅喎，咁但係原來溝通咧喺 Amway 裏邊發現到咁重要，其實幫埋自己嘅本業。其實我覺得 Amway 真係學點樣做人啊，即係做人唔係做一個假人，係如何做一個開心真正嘅自己，去點樣同人哋相處溝通。所以我好欣賞咧 Amway 嗰個六大花瓣都有價值，即係我真係問心自己，我冇嘢唔想要。嗰六大花瓣嘅價值，我樣樣都好想要，即係唔係淨係齋係錢咯。冇錯，即係要平衡嘅。Yes，冇錯。咁所以如果你尤其是兩位又會有自己本業啦，都忙啦，係咪？咁仲要去顧及大家兩人相處嘅溝通啦，成日啲人都會話。一齊做一份工未必係好事，但係當然啦，我自己唔係呢個體驗啦，因為我同 Jaden 都係一齊做同一份本業同埋 Amway。咁你哋兩個咧，你哋兩位嘅時候點樣去共處，點樣去一齊經營 Amway 呢個生意咧？我講先啦。好啊。咁我未入 Amway 嗰陣時咧，我同佢咧就溝通都好少噶嘛，因為我唔講嘢噶嘛，頭先講。咁跟住之後咧，喺 Amway 學習咗之後咧，我哋有好多共同嘅話題。有營養啦、生意啦。咁跟住之後就慢慢開始就一齊去同行去做呢個生意，之後發覺到都幾開心喎。係啊。即係大家關係好咗，即係嗌交都少咗，因為有共同嘅話題，咁就好少有，你等先，即係好少會有其他嗰啲衝突出現咯，會係。係啊，同埋即係我覺得好好就係因為我哋有共同目標啊，呢個真係好緊要啊，係啊，即係既然有共同目標，我哋就要諗下有邊條路可以行得比較即係快啦，又穩陣啊咁樣，咁我哋就大家會互相去傾下點樣做，呢個都會增加咗大家嘅感情啊嚇。咁同埋即係我覺得好緊要就係，就算幾多份工都好啦，其實呢個平台好多人都好忙噶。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你有幾想要咯，即係嗰個幾想要嗰個之後嗰個結果
係啦，嗯咁所以 YMA 都好緊要咯。嗯咁我哋就係嘗試就係 Amway 生活化啦，即係生活 Amway 化啦。咁好多時，就算我哋同啲朋友出嚟傾偈，咁都會個話題都係話要係 Amway 噶啦，因為佢哋都知道我哋係代言人咁滯噶啦。咁樣咁即係盡量都想分享多啲我哋改善健康嗰、個即係個得着俾佢哋聽啦嚇。咁同埋就係要令到佢哋知道究竟呢個產品，哇，其實真係唔係話一般市面上嗰啲產品咁樣嘅質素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哋都會分享多啲呢啲知識俾佢聽。所以我聽咁你哋去做呢個金章嘅規劃嘅時候，其實好多都係從自己嘅見證分享啦。究竟 Amway 嘅價值俾到你啲乜嘢啦？Why Amway 係啲乜嘢？從而去建立而家嘅網絡係咪啊？係除咗呢係啊。樣嘢，有冇一啲嘅你覺得好值得分享一個個案，可以輕輕同大家分享一下？即係關於你點樣去創造你嘅架構。哦，我其中一個講我媽咪啊，不如嗯係啊，因為頭先佢啱啱打電話咧，咁我諗起佢。咁咧就我媽咧，其實佢係好抗拒我哋做呢個平台嘅當其時，同埋食呢度啲產品，佢都唔係咁中意噶。係啊，因為佢都即係佢覺得美國製造咁唔知得唔得嘅，即係咁樣啊個心態係。咁咁但係咧就我自己咁睇咯，我就同佢講話，咦呢個咧係中國奧運代表隊嘅指定營養產品嚟嘅喎，即係有好多奧運選手都食緊嘅喎，咁佢就會諗係咩咁樣？有咁好咩？咁我話咁不如咁咯，你試下先咯，你試一個月睇下得唔得？如果得嘅咪繼續食咯，唔得嘅咪放棄佢咯，冇問題㗎。咁佢食完啦，咁其實好明顯係得啦。咁所以佢之後咧就話俾我聽就話，喂冇晒貨咯，可唔可以幫我補一補啊？咁樣係啦，咁補到而家啦。咁所以其實佢唔單止即係由唔信去到自己又係有個產品感受啦。咁跟住佢有改善啦身體，咁佢都一樣有嚴重濕疹嘅，咁佢都改善咗咯。咁然之後佢仲推介埋佢啲朋友都一齊去，即係去揀呢個產品咁樣。咁所以其實我自己好感動嘅，因為我好想自己改善咗身體之餘，係我身邊嘅屋企人又好，朋友都好，都可以得到呢一份叫禮物咯。係啊，即係改善健康嘅一個途徑咯。咁所以我就都好感動我媽媽有呢個得着咯。嗯係啦，咁樣，所以佢都係其中一條線啦。嗯，我一樣，我媽媽都係我其中一條線。耶！係啊，我覺得好似，因為我諗你哋最難能可貴一樣嘢就係你分享 Amway 咧。頭先聽你哋口中就係會講，大家都知我做 Amway 噶啦，所以同我食飯都會講 Amway 嘅。咁呢係一個係一個好正面嘅諗法，我覺得。但係如果係在座線上聽到你哋兩個分享嘅時候，呢個都係其中一個人版，就係如何分享 Amway 價值，都係透過自己核心嘅用後感。好真摯地分享俾你聽，尤其是聽到阿 Set 講咧，就算你嘅同事未必係好 buy 嘅，你話唔緊要，我都係分享營養俾你聽啫嘛。即係呢個心態咧係利他，亦都係喺 Amway 裏邊兩個創辦人去教育我哋啦。一個理念就係我哋係利他無障礙。當到我哋嘅傳承係真係想幫到對方嘅時候咧，總有一日佢哋係會翻嚟揾我哋嘅。冇錯，我從你哋嘅故事分享中，我都好感受到你哋兩位真係用學做，所以一定係做到領袖嘅材料。多謝啊，大家咁不話。願意3個月之後必能上絕白金，一定可咦，以。多謝你啊！你好似有先知嘅能力噶喎，係啊，係啊，即係 OK OK，呢一個嘅你哋諗呢一種火咧，尤其是其實除咗你哋之外，仲有 Teresa 大家成個組織，我都感受到大家好有火啊！即係你哋嘅團隊係好團結，我見到大家 boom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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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個個都一齊轉篇咧，呢一個嘅力量咧，就好多領袖都會講就係，如果領袖有目標嘅話，我哋只係上呢艘船，自己一定都會轉篇。冇錯冇錯，係，因為其所以實呢個都係
我哋真係想去轉編嘅其中一個目的啊，因為我哋都好想令到我哋一班伙伴啊、同行者啦，咁大家都有共同嘅目標，一齊可以去到，即係去咗旅行係一個獎勵啦，但係最主要係即係可以助人自助，令到更加多人可以有呢一份嘅祝福咯。嗯，係啊，轉篇亦都係可以證明咗自己又在進步啦，係啊，冇錯。承載住自己進步之後嘅價值，所以亦都可以宣告最後一個問題就係你哋呢個嘅財年目標係啲乜嘢？啲啲啦，梗係而耶！家白金係啦，咁我哋就好希望真係 Q7啦，咁係啦，因為都唔想慘豬豬噶嘛，咁但係我哋係啦，咁所以我哋都即係好想做BD 嘅目的就係一來啦，我哋都好想即係證明自己其實都喺呢個平台都咁耐時間，要睇嘅都睇咗啦，係咪？要試亦都試咗，咁一係做一係就係啦。嚇，咁我覺得即係要做嘅話，就真係要俾心機咯。咁同埋我覺得做呢啲有一樣嘢就係你可以得到更加多嘅資源。係，係啊，即係你有多啲資源，你先至可以更加有力量可以做呢個生意。咁亦都可以幫到可能你嘅同行者啦，你即係一班人啦，咁可以即係發揮得更加好喎。嚇，即係好似攞機緣都攞多啲啦。Yes，近排我成日都見到呢件事，機緣係咪啊？啦，咩美白嗰個啦，杏兒咪啦，係咯，好好體驗到。搶飛都搶得快啲咯，大家一齊係嘛？咁所以我覺得真係資源都好緊要咯。嗯，係好啊，你哋一定得噶。等多喺謝多謝謝多謝你鼓勵，上台，跟住我就為你哋歡呼鼓掌。多多謝啊，你。係啊，大家互相鼓勵。Yes，咁我哋咧之後一定會繼續旅行，然之後就大家 keep on 都去旅行，再見面啦，我哋。好，好，好，好啊，好，多好，謝你。再一次多謝你哋兩個嘅分享啦，我都好開心咧，喺呢一個嘅每週規劃咧，可以即係喺一個好短嘅時間裏邊濃縮地同你哋聽到你哋嘅分享。咁再一次多謝 Jessica 同埋阿 Zack。咁今日咧，我哋嘅每週規劃咧就去到呢一度啦。咁祝願你哋兩位咧，我哋會係今個財年嘅新撲金領袖。咁然之後要令到你哋嘅組織大家都個個轉編成功。咁今日咧就去到呢度啦，下個禮拜一嘅每週規劃再見大家啦，拜拜。拜拜。